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又翻嚟呢個大埔運頭同你咧嚟玩呢個5程10站啦。哇，好似好快啊！有架車嚟嘅，車嚟我哋睇下邊架車。喂，好似咧嚟緊就係依架，睇唔到啊，睇唔到。74K 啊，好似係74K 係。咁我哋等陣上車講。咁啊，原來咧74K 係唔經呢個站嘅啦。咁我哋而家睇下下一班係咩先。好啦，嚟啦，72叉，係啦，上呢部啦，就呢部72X。好，第一程就係呢個72號72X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啱啱已經睇咗啦，我哋10個站之後咧，應該就係呢個嘅旺角站，係啦。咁我哋再講得到啊，拜拜。我哋啱啱更新咗一樣嘢，啱啱又睇錯站，就係呢個旺角街市先啱，係啊。咁我哋係啊，我哋到時候到咗嗰邊應該好多過海線嘅，係啊。以我嘅記憶裏邊係啊，係啊，以我嘅記憶裏邊啦，係啊。咁睇下到時做咩線好。如果我有逆轉的超能力，時間撥到早100年的春天，全城在近路活着，彼此有愛，夢裏不見。喂，18，喂，上。嗰個紅十字會我應該喺下一程就係我哋18。好啦，咁下一程咧就係我哋嘅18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睇邊度落車先。咁我哋就喺海達村，係冇錯，海達村落車補一個站嘅。咁我哋到咗再講，拜拜。要親力，旁情動不等豁免。其實我不必。異能大到可扭曲真相，改春秋。我只想20，哇，追啊！2分鐘，哇，得，喂得，唉，20號。好啦，咁咧我哋第3程就係依個20號。啱啱嗰程咧就爭一個站，最尾補站。係啦，咁我哋睇下邊個站落先。10歲還做朋友，情願你有讀心的超能力，能發現我的心計，提早阻止。台詞若講錯了，已被沾污的友誼，恐怕不易再清洗。回頭又死守那良朋位置，其實我不必異能大到可扭曲真相，改春秋。我只想忘掉你不解這溫柔，斷然未接受。能重做時光，只需多留一句話就足夠。尷尬到自己之前褪了，我喜歡你演好另一種男朋友。未曾笨到搞不清楚你先開口，我只想忘掉你聽到的表情像很。好啦，咁咧我哋落咗車啦，而家我哋睇下有咩車坐先。8號，唔該，唔該。好，我哋睇下邊個站落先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咧而家咧睇
睇咗第4程8號啦，係啊。咁咧，我哋就喺信用街落車，係啦。我哋到咗再講，拜拜。如果我有逆轉的咁啊，我哋啱啱上咗Top Boy，係啦。咁咧就係去呢個，而家啱啱上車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應該係去呢個嘅紅鸞道，係又翻我哋原本嘅起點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KV Busman。今日我哋又嚟玩呢個嘅5程10站，係咁樣歡迎收睇 KV Busman 頻道。今日我哋又嚟到呢個嘅紅磡紅鸞道巴士總站，又嚟玩呢個嘅5程10站，即係上一季定前一季嘅起點。咁我哋而家睇下，應該唔夠程嘅，係啦，因為係呢度6個站嘅啫去。咁我哋等陣睇下，係啊，我哋睇下嗰邊最快開邊架。咁我哋報多5個站，啱啱20個路加多1個站，係啱啱18嗰度就少咗1個站，係啊。咁我哋等陣到再講，拜拜。斷言未接受，能重做時光只需一句話就足夠。尷尬到自己之前褪了，我喜歡你不開口，10歲還做朋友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已經翻到嚟紅磡紅鸞道，咁我哋睇下邊架車最快開，等陣要補多5個站嘅，係啊，計埋之前18號少1個站嗰程，咁我哋睇下邊架先而家。好啦，我哋最尾一程補程就係依架15號，好啦，我哋上車啦，我哋咧應該喺北貢街落車嘅，就5個站，好啦，我哋到咗咗，拜拜。其實我不變，異能大到可扭曲真相，改春秋。我只想忘掉你不解這溫柔，斷然未接受。能重做時光，只需多留一句話就足夠。尷尬到自己之前褪了，我喜歡你演好另一種男朋友。喂，好啦，我哋到啦。今次咧，我哋結尾就係依間北貢街啦，係啊。係啦，咁咧我哋咧今次就喺度完啦。咁我哋就係一步啦。15號，咁我哋下一段片再講啦，記住 subscribe share and like， 拜拜。尷尬到自己的人，假設還未夠狠，反了面出走，厚面皮。